以前好似一笑到以前好似唔知紅，以前好似紅，哇！以前唔知紅衫魚嘅喎，以前一定唔知紅衫魚喎。咪住喎，而家太唔禮貌，佢都個個坐喺度收錢。係啦，真係一啲唔尊重我嘅。我你俾咗我仲敬禮添啊嘢。哇！多謝晒，多謝阿媽。哇！真係壓歲錢，大吉大利。第一擺，多哇啲，多啲。有喂，佢哋咧？唔同㗎，你好，我記得係唔同嘅。我記得係唔同嘅，我哋我都知道啊，即係我哋有乜可能會唔知啊？即係唔同啊！點啊？係咯。我知啦。啊，俾你壓歲錢。我都有啊。多謝媽媽，多謝媽媽。嗱，佢又學到嘢啦，企起身，但係冇敬禮。企起身啊！我同埋梯添都得，經過禮啊！咁啊傻嘅，兩梯咯。你嘅。三寶我俾係我㗎我話唔係淨係壓歲錢啊嚇，佢有寫明嘅。即係做壓歲咩㗎？錢，生日，生日？即係我生日啊！哦，你生日。佢翻嚟啊翻嚟嘛。喎。我唔知啊，咁你分。我都照你度先啦。到時再攞。喂，今日俾阿 Sir 得，咁俾阿 Sir 啫。俾咗出去。做咩啊？你唔好收翻嘅盡喎。佢收壓歲錢。唔係啊，不過我初三先翻嚟。唔係壓歲錢咪呢個咯嘛，係咪啊？唔係係有寫㗎。有寫嘅。寫㗎。唔一樣。